好，第一條，咁呢條問題咧係一個 change subject 嘅問題嚟嘅。咁咧佢就話 x 等於3a over a 加 2b 嘅。咁問你個 a 係咩嚟嘅？咁我點做呢個咧？首先將嗰啲分母嗰啲嘢咧掉開一邊先。咁啊 x 乘翻 a 加 2b 啦，就等於3a。咁跟住咧將啲 a 咧歸去同一邊。咁假設我哋而家將個 a 歸去左手邊先啦。咁當然要 expand 翻個 bracket 啦。咁啊 xa 加 2bx 等於3a。跟住將 a 掉去左手邊 ，bx 掉去右手邊，掉去左手邊就 x 減3，等於負 2bx。咁好啦，咁 a 等於咩咧？就負 2bx 除翻 x 減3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望翻啲答案先，好似冇一個係喎，不過唔緊要，其實因為冇一個答案係有負喺個 2bx 前邊啫。咁樣我哋例如分子分母抽個負出嚟咧，咁就會變咗 2bx 啦，over 翻3減翻 x 嘅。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C。